咪好靚啊？我仲記得當年創造呢個地方，由東至西，只係見到綠色，陽光普照，超靚。我係喺邊度啊？你唔認得啊？唔認得。冇理由噶喎，呢度咪就係椰林國咯。我好想你睇睇原本呢個設計點。OK，真係上帝。仲要證據？你梗係好耐未見過鹽柱丁啦。我信你，但係點解一定要揀中我因為你話要拯救失喪嘅人啊嘛，我都係喎。咁點解一定要拍戲啫？市面嗰度唔係大把福音電影嘅咩？唔使係都要拍呢套戲嘅嘛，係咪先？佢哋有佢哋拍，總之我無論做乜嘢都係出於愛你哋嘅。唔係啊，你都要聽下我個大計啊！我啊真係唔想拍啦，而我啊女婿老婆亂，仲要讀神學添。你笑咩啊？你個大計！喂，我哋講翻部戲先，邊個做先？你做啦，不如拍戲咁大件事，大家都好辛苦噶喎。我聽好多噶啦，呢啲個個拯救失喪嘅人都係辛苦噶啦。你知道點樣可以拯救失喪嘅人啊？守望肢體，服侍鄰舍，行神旨意，神國彰顯。開戲啦！你拍戲，其他嘢我負責。如果有人問起你嘅話，你就話係上帝講嘅咯。點都好啦，送本書俾你研究下啦。我係依家拍戲，你邊個做方舟嘅書我？咪玩啦！一轉身又唔見咗，舊橋。你識唔識拍？